荔枝咧係我哋嶺南嘅水果之王喎，要嚟生食咧，好多人都話佢好容易上火喎。原來啊，將呢個荔枝浸雞啊，就可以引火下行㗎，仲要口感係非常之好啊！點樣去滾法啊？睇住分姐做啦。水滾啦，我哋先放咗啲淮山落去，落埋啲麥冬先。我哋先煲佢15分鐘之後，先至放第5分鐘啦。呢個時候咧，放埋啲紅棗落去啦，放埋呢啲薑片啦，落咗8個嘅荔枝啊，唔使要滑㗎，淨係要肉。落埋啲雞，浸熟啲雞就 OK 㗎啦喎。就調佢中火。俗話講啊，一個荔枝咧3把火喎，但係咁樣去滾咧，佢就冇火喎。啲雞熟咁啊，放埋杞子就搞掂啦。嗱，撇咗呢啲油出嚟，雞唔使焯水㗎，焯個水就冇咁鮮甜啦。呢個時候落埋啲杞子落去，老公整碗靚嘢你飲下，飲咗你就冇咁上火啦。嚟，味啊好鮮好甜，大家都估到荔枝甜啦。嗰啖湯係咪好甜啊？大家試下啦〜